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着數女王咧就成日介紹一啲着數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最着數咧，可能都應該係咧自己煮飯啊。咁但係咧一個人自己煮咧，一來好細食啦，咁就唔係煮好多嘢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喺日本，如果你煮唔到一餐好餸嘅話咧，咁都應該嫁唔出㗎啦。咁所以咧着數女王咧，而家今年2016年咧就要挑戰咧煮下嘢食啊。咁但係奈何咧有時煮完失敗咧，都唔知失敗啲乜嘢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拍片咧話俾大家聽咧我煮嘢嘅過程，咁希望嗰啲咧料理達人咧可以咧俾啲意見我嘅。咁今日咧第一炮係整啲乜嘢咧？咁今日嘅主角咧就係呢一個冇蓉啊！今日呢一餐咧我就決定咧第一次咧參考呢一個 Cookpad 啦，咁就決定整呢個冇蓉Takikomi Gohan 啊！我覺得洗應該係倒晒落你呢度洗，咁我就覺得但係其實都好難洗，因為一揦就散。係用一啲 filter 水洗嘅，我希望係 OK 啦，用呢個水。咁我覺得洗完㗎啦。咁我落咗2粒米嘅，但係由於我要落其他嘅即係調味嘅液體啦，咁所以咧就建議會落翻少少啲水嘅，咁所以就唔算落咗好多水，希望 OK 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落1茶匙嘅豉油啦，跟住1茶匙嘅料理酒啦。跟住係仲有係1茶匙嘅咪連嘅，好似都唔係好難。跟住咧我順便就揼埋呢啲嘢落去啦。係咪就咁揼落去咧？好似好多喎。咁最後一個步驟咧就係落呢個叫 Hondashi 啦。咁呢個係落1個 teaspoon 嘅啫。OK， 碌細係 OK 嘅，咁啊死啦，佢唔溶喎，咁我咪錯咗啦，我係咪撈一撈先？要撈一撈佢落去先，跟住咧落多少少鹽。死會唔會好多啊？是但啦。好啦，我諗我要撈一撈佢。咦？啲飯撈咗起身喎，可能唔係咁好喎。我驚有啲問題，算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準備煲飯啦。好啦，而家煲完啦，睇下先。咦？幾靚喎，好似咁好香啊！個飯殼，拔嚟睇下。咦？感覺上似模似樣。正式試食啦，有少少飯焦味嘅。夠味呢個飯，咁個冇蓉咧，大嚿試下先。冇蓉個味咧，亦都出咗。咁我覺得，好 juicy 啊！哇，大啖咧，好 juicy 啊！我覺得就幾成功啦。咁我希望大家咧可以俾翻啲意見我嘅，可以點樣咧煮得再好啲。